喺 D 出口名門麵包鋪過嚟呢度對面就係啦，新記榴蓮專門店啦。大家太子站出嚟呢間鋪嗰度，我哋開始計啊！睇下行過去要幾耐，咁直直去過對面馬路就係啦。過咗呢個馬路，過對面就見到新記㗎啦，直直去就係㗎啦。過咗。Hello，今日新嘅榴蓮嘅朋友，今日搬新鋪啦！哇，幾多嘢！嚟啦，新記榴蓮專門店啊！耶嘿！嘿嘿，天涯何處無芳草啊！啊！